事，沉溺也不知，挫敗中難免，腳步也踏遍，讓我們歲月裏亦得到加冕。Today's topic, how to draft a pleading. Here's some guidelines. First, know the issues and facts. Now this means you have to conduct as much of an informal discovery as possible before filing suit. If the action involves personal injury, you must obtain medical records. And be sure to comply with the Health Insurance Probability and Accountability Act privacy standards. Now we must identify the plaintiff in the first place because as a general rule, an action must be brought by and in the name of the real party in question. Now, which means an individual who is discharged, given obligation, right, or liability, and control action brought to enforce it. 上埋呢堂 drafting of pleading， 我上咗2個 course， 上多2個 course 就夠分。我暫時上咗1堂 course， 之後要補上翻。個個都係臨近 pupillage 線先補上 course， 講得切嘅。計下數，我哋應該可以一齊 course 到吧？係喎 ，yes！ 喂，阿 Holly 結婚 DVD 啊！仲俾佢撞鬼你咩？真係啊！咩鬼啊？人哋 production house 唔知你咁多嘢噶嘛，剪完就叫佢拎噶啦，唔通叫 Holly 拎啊？咁啊係，你住得最近佢，你俾佢。真係俾翻 Holly 啊！唔該，Woody Lemon Co 咧有3份文件要交俾劉貝明大律師㗎。好啊，你哋唔該晒。小姐，你送錯地方啦，劉大狀冇接呢單 case 嘅。嚇！Holly， 喂，做咩啊？練跑啊？唔係啊，我要5點鐘交到去 Cam 咯，但係去咗 Cam Lau 啊。Cam Lau Chambers， 我個喎，仲有15分鐘，講多次，等我嚟啊！冇。放心啦。我中環保特嚟噶嘛，係。林森木律師事務所送件嚟俾盧巨銘大律師。好。我開門先啊！喂，壽司汽水到。哇，唔該晒。哇，你睇緊啊？未啊，等埋你。舊仔 grand， 全部可以鋪滿晒白色玫瑰啦，同埋咧就可以擺。喂，而家唔係你結婚，係 Holly 結婚，冇人都知你諗咩嘅。OK， 會幾好喎個感覺。如果擺我喺度嘅話，我諗擺你喺度咧會嚇走晒啲觀眾咯，係咪啊？點解咁多係花嘅？未到你啫，可以游水嘅呢度。到你啦，到你出場啦！鋼琴王子啊！豎琴啫嘛。哦，仲淨係彈俾1個人聽添噃。後邊成村人㗎，最犀我。係啊。你哋做咩啊？賀你咯！間 production house 又係嘅，我俾咗咁多咁精彩畫面佢剪，佢全部唔用，呢啲佢唔剪走佢，靜啲先啦。好多謝大家今日出席我嘅婚禮，呢個唔係一個簡單嘅承諾，係一生
一世。我唔想喂，Holly啊，我結咗婚之後先知你口。喂，Holly。喂 ，Quentin 啊，今日晏晝咧，唔該晒你啊。哦，唔使唔該。係咧，你未收工啊？未啊，我仲有一堆 paper 未睇啊，仲有幾封信要 draft 啊，今晚真係有排做啦。哦，有排都未放工。公司得翻我一個咋，你嗰邊都好盛喎，你都忙緊啊？係啊，我攞啲嘢翻屋企做啊。哦，咁好啦，唔講啦，我做嘢啦，拜拜。拜拜。Holly，你今晚咧可能要做到好夜，冇時間食嘢，不如留幾件壽司，你攞翻去俾佢食啊。好啊。Holly，哇！你做咩做到咁啊？係咯，我問你至真啊！短裙、低胸、露膊，搞咩啊你哋？咁你又係 hea 咗啲嘅。咪係咯，咁你哋着得咁靚，去邊先得㗎？哇！今日係全年最特別嘅日子喎，聖誕節啊！我忙到真係完全唔記得咗啊！唔緊要，而家記得咪得啦，行啦。得。公司啲嘢咧真係好忙啊，不如我哋遲啲食飯，補足翻啦。唔得，咁咪冇意思咯。咪係咯，我連裙都幫你帶埋㗎啦，我唔會為咗你着多次咁性感㗎。係啊，一年一次咋，快啲換衫啦，好冇？乖啦。OK，let's go，行啦。3個鐘又3個鐘，究竟我哋要等幾多個3個鐘㗎？一個 Brittany 要3個鐘，一個 Holly 有3個鐘，好彩阿花3分鐘搞掂，你又知？估下得唔得啊？Giselle 咧？絕聲咩啊？唔認啊嘛？得，以後有嘢唔好求我。唉，其實你唔使咁快揀定啫。今晚個 party 有律師、有會計師、有醫生啊、有工程師啊，有咩目標先？喂，我純粹諗住陪 Holly 嘅啫喎，冇諗住識女仔㗎。咁啊係，你都有把大關刀女神啦。咁啊係，你都有左右2支花啦。仲有一支係邊個？哦，鬼8號尾枕啊！頭先死口唔認。仲有一支麻辣 Holly 咯。喂，唔好亂講嘢啊！其實你仲喺度等咩啫？等齊人出發咯，等咩真係？我嘅前七嚟㗎，你估7人車咩？邊度坐6個人啫？你自己搞掂啦！我企咗咁耐，你唔提我嘅？喂，有的士啊，快行啦，嗰度等啊！去邊度啊？到未啊？準備好未啊？快啲啦！咁多人嘅，搞咩啊？你問下呢個人啦，呢隻 party animal 決定㗎嘛？咩啊？我哋之前個個都話 OK 㗎。喂，不如去飲杯嘢啊！嗱，唔該晒。今晚落咗眼睛啦。喂，不如如果陣間咧，嗰啲男仔飛禽大咬咧，你記得大嗌喎，我同 Lincoln 咧會過嚟幫手㗎。不過咧，呢排做嘢咧，做到個樣殘晒嗬。梗係唔係啦，有哋玩啦。唔係啦，成個場啲女仔啊都擒上你，第4個。嗱，我師傅話嘅，最緊要咧 observe 清楚 ，OK？ 哇！呢個又韓杯又插袋咁啊，小心啲啊！唔知佢喺褲袋掹支咩出嚟㗎？呢個仲大喎，插袋不特止咧個頭，假髮嚟㗎，突然間跳得咁開心，啲嘢反咗出嚟啊！大鑊啦！唔係，我睇嗰個 tag 嗰陣，佢真係有寫話會有啲咩筍盤啊、咩界嘅型男嚟嘅，但係真係好似一個都冇喎。咩叫筍盤啊 Really hot item， 即係好似我咁咯。呢個正啊！
我哋會有音樂椅嘅環節，俾個機會大家初步咁認識下對方。以下呢個環節係俾個機會你哋去選擇你最心儀嘅對方，深入咁了解下佢，慢慢傾。你又做過律師，又做過醫生，咁而家做咩飛機師啊 ？Captain Cool。 ？No，Captain Hot。你中唔中意花㗎？我中意收花㗎，我中意種花。種花咁麻煩，我唔中意咯。其實都唔係好麻煩嘅啫。你有冇試過同花傾偈啊？冇咯。因為我自己平時都好中意同花傾偈㗎，真係㗎。初咧就可以同嗰啲銀杏啊、鐵樹嗰啲傾咯，慢慢咧我就掌握到，就全部花都傾到偈。譬如呢對花咁啊，佢就唔係好中意企喺度咯。其實花應該喺大自然㗎嘛。Oh my god！你平時中唔中意做運動㗎？ Of course， 我最中意咧就係滑浪。滑浪我都好想學㗎，不過咧我咁細粒，會唔會好輸蝕㗎？傻啦，點會啫？我啲學生同你一樣，都係好細個㗎咋。佢哋咪滑得幾好？哇！原來你做大律師㗎？哦，係啊係啊。咁你每個月鬥幾多錢人工啊？聽講咧成10萬蚊打一堂官司㗎喎。咁你平時俾法律嘅意見咧，又收幾多錢一個鐘頭咧？哎呀，賺咁多錢啊！係咪應該做翻啲投資咧？錢揾錢先至可以揾到最多嘅錢㗎嘛？哦，投資梗係要啦。唔該。你個樣唔似做律師喎。係咩？點解啊？你咁斯文，我完全想像唔到你喺法庭點樣審法。咁唔同嘅律師上庭嘅時候都有唔同嘅風格，唔一定係惡㗎嘛。你都啱嘅，女人太惡唔係一件好事。飲杯。你做律師嘅咧，係咪成日都會落 pub 飲嘢㗎？我哋咧通常咧做嘢做到好夜㗎，唔係好似啲電視劇咁成日話我哋可以去巴飲嘢嘅。哦，我咧做 IT 㗎，我都會成日開通宵㗎。哦，通宵我就好少，不過做嘢做到2、3點都會㗎。哇，咁夜啊！咁下次我可以車埋你喎。哦。拜拜。你介唔介意咧？我陣間同你去食早餐啊！嚇！食早餐唔好啦。點解？一係我哋再飲嘢啊！而家仲早喎，不如同你踩車好啊？唔使啦，我去翻屋企啊。都係唔好。喂，唔好意思，係，唔好意思。唔係喎，紙巾翻屋企危險喎，跟住車埋俾啦，唔好抄牌啦，走啦。我同朋友行先啊，拜拜。你唔係送我翻去嘅咩？同你啱啱先識，唔係咁方便嘅。啊，咁我哋幾時食飯啊？我哋喺邊度食糖水啊 Sorry 啊。喂，你喺邊啊？入嚟救我嘅。係啊，你喺邊度啊？我喺門口咯。哦，我見到你啦。頭先我哋講到邊度啊？食糖水啊嘛。Hi。咩事啊Brittany。 Hi。我哋唔係趕住睇戲嘅咩？行啦。拜。着埋對咁嘅鞋，5隻腳趾夾埋一個咁細嘅空間啊，即係腳都跛啊！其實都夜啦，不如送你翻屋企啊！送嚟送去咁鬼煩，唔使啦。夜媽媽嗰度真危險喎。啊，弟弟啊，即係咧，我耍大關刀嗰陣咧，佢仲係一粒胚胎嚟嘅咋，係咁。你女神咧？你型男咧？你得我啫。喂，你問我先嘅喎。你輸咗，你請你請。喂，
輸咩啊？伙記，係唔該一碗細勇加大加可樂，你請。哇！你真打劫嘅啫喎！佢又點啊？唔通你又識俾我劫咩？低能，你啊，你低能。早晨，啲花送俾邊個㗎？送俾鄭大狀㗎。二玲，幫我搞掂佢。冇問題。Brittany，呢份俾你嘅。Thank you。喂 Brittany 啊，尋晚你同男神之後去咗邊啊？你嚟多我啫。Sorry。Sorry，Uncle 聽我留咗啲嘢喺間房度。Hanson 你同我輕公聽傾住先好冇 OK。咁所以你有藍晶晶呢幾封信咧，就可以證明層樓係你俾錢買作為同佢嘅居所。就算層樓係冇你名，亦都唔可以構成非法入屋，咁所以呢方面你唔使擔心。咁嗰條商人罪點啊？我真係冇打過佢嘅喎。咁要睇個官係相信邊方面嘅口供。你唔係話同鄧生傾下嗰幾封信嘅嘢嘅咩？咁但係頭先唔見你提嘅。我唔見咗個 bundle。咩話？我啱揾勻成間房㗎啦。bundle 入邊有藍晶晶寫俾鄧生嘅信，可以證明鄧生層樓係買嚟同居住，冇 copy 得正本，你唔見咗？你再揾下啦，你揾唔到佢同鄧生交代㗎。有冇啊？你冷靜啲先，你越亂對件事冇幫助㗎。俾爹哋知道佢實鬧死我啦！我點可以連賓樓都整唔見㗎？你諗清楚呢幾日去過邊度？我去過好多地方啊！點解犯埋呢啲咁低級嘅錯誤啊？我估係我忙啩。賓道都唔見得，傳出去俾人笑死啊！你諗下出邊啲人會點睇你啊？我真係好少會咁唔小心㗎。一句唔小心，你知唔知道對件 case 有幾大影響啊？你話啦，我點樣向 Uncle 聽交代啊？對唔住啊，爹哋。如果 Uncle 聽要去大律師公會投訴你，我都保你唔到啊！你喊係因為覺得自己受咗委屈，你覺得自己受咗委屈係因為你覺得法官鬧錯咗你。唔好喊啦！我喊唔係因為爹哋鬧我，今次係我做錯，佢鬧我係應該。既然你知道自己做錯咗，咪諗辦法補救咯。但係爹哋淨係顧住自己嘅面子，佢都冇理過我感受。你唔會明白，有爹哋做法官係幾大壓力。啲人成日將我同佢比，
我點同佢比喎？與其嘥時間喺度唔開心，不如你揾翻個賓道好過啦。我唔記得咗喺邊度唔見，我唔知點樣揾啊！難揾你都要揾，呢一個係你嘅責任，其他人冇責任要幫你㗎。哦，好啦，唔該晒，拜。咁人齊嘅？係啊，佢哋咧上嚟借廁所啊！證明佢真係好冇心機，咩都聽唔入耳。眼腫腫咁，好似喊過嚟啊！我已經將佢啲單咧跟日期同時間排好咗㗎啦。咁我哋上翻啲日子打電話去問下咯。喂，你好啊！我星期一咧過去你哋公司嘅時候咧漏咗一個黑色嘅 file 啊，黑色嘅文件夾啊！我想問下你哋有冇揾到啊？我咗嚟買嘢啊，睇下有冇麻煩晒留低咗嘢咧，黑色嘅一嚿長方形咁樣嘅。我想問下上星期一有冇漏到個黑色賓讀喺度？喂，唔該，想問下咧，我朋友黑色嘅賓讀係好啦，唔該晒，拜拜。我上個禮拜過嚟。逐個 check 啊。好，唔該你。對唔住 Uncle 聽，今次係我疏忽整唔見咗個賓道，裡面包括藍晶晶嗰幾封信嘅 original， 好對唔住啊！對唔住，對唔住有用咩？我俾錢你哋啊，係幫我解決問題，唔係製造問題。鄧生，其實我同霍大狀都睇過嗰幾封信，我哋可以轉做證人證明信入邊嘅內容。你哋講個官會唔會信啊？霍大狀，揾翻個賓道啦！啱啱有個的士司機送翻上嚟㗎。我出翻去先。Sorry 啊 Hanson， 連累到你俾 Uncle 聽鬧，仲爭啲累到你連 case 都冇埋。咁我幫你應該㗎嘛。好啦，其實我哋而家最難搞嘅就係條傷人罪。始終我哋未有實質嘅 evidence 去證明 Uncle 係冇打過藍晶晶。咁但係藍晶晶身上有明顯傷痕，如果佢冇喐手嘅話，咁係邊個咧？哇，好香喎！買俾我㗎。恭喜你揾翻個賓道啦！所有問題解決晒啦。解決咗一半啦。棘住傷人嗰條罪咧，始終冇實質嘅證據唔易拗。而家咪睇下有冇有用嘅案例咯。OK， 有咩問題就開聲。我會啊。你同被告鄧志雄係咩關係？朋友，係男女朋友。係邊種男女朋友？可唔可以講得清楚啲？我係佢情婦。講得再貼切啲，我係佢其中一個情婦。你哋咪一齊同住啊？睇佢心情咯，心情好咪過嚟住下咯。案發當日發生咗啲咩事？嗰日我同個朋友喺個客廳度傾緊偈，突然有人琴日嚟開咗個玻璃窗，跟住鄧志雄就好嬲咁樣衝埋嚟打我。你話打開玻璃窗衝入嚟嗰個人就係被告鄧志雄，係咪啊？係。咁佢點衝埋嚟打你？佢刮我咯，一巴一巴咁樣車埋嚟，我用手擋咯，但係我越擋，佢就打得越大力。法官閣下，
呢一份就係證人藍晶晶嘅驗傷報告。報告清楚指出，藍晶晶嘅右手左眼角、左嘴角有明顯嘅瘀傷。事發時，你身處嘅物業係以你名義持有，係咪？係。但買嗰個係我當事人鄧生，係咪？係。你同我當事人同居，就係住喺案發單位，同唔同意？唔係。但佢一直都係當我出氣袋啫嘛。你話我當事人打你，咁佢用佢嘅右手啊，定係左手去打你嘅？右手一巴一巴車落我塊面度，跟住我咪用手擋咯。但我越擋，佢就打得越大力。既然佢一巴一巴咁車落你塊面度，點解受傷嘅會係你隻右手？法官閣下，我冇其他問題。Uncle 聽啊，我哋入 conference room 傾兩句啊。好啊。咁我外面等你。嗱，你哋睇到啦，呢個藍晶晶講大話，根本唔使眨眼嘅。Uncle 聽啊，點解之前冇聽你提過，除咗藍晶晶之外，你有其他女朋友嘅？你哋法律界成日都講㗎啦，與本案無關嘅嘢唔需要提啦，係嘛？都唔可以話完全無關，關乎個官對你嘅印象咯。咁我梗係唔知佢一個女朋友啦。鄧生，藍晶晶話你當佢係出氣袋，成日打佢係咪真嘅？連呢啲都要講？梗係要啦！而家你俾人同傷人，如果你對佢使用開暴力嘅話，今次好難令人相信你係冇打過佢。有陣時飲大咗2杯，耍下花槍咁啫。飲大咗2杯啊，乜都唔記得㗎啦。你諗下，如果我唔錫佢嘅話，揾佢做出氣袋嘅話，我點會買層樓俾佢住啊？鄧生一陣到你作供，指控會盤你，你仲有啲乜嘢未講㗎？冇啦，乜都講晒。鄧生，你有案發單位鎖匙，咁點解要由窗入屋？我嗰日冇帶鎖匙。咁可以撳鐘㗎？我撳咗好耐鐘，但係冇人出嚟開門。但係都唔一定要由窗入屋啦。我當時聽到屋入邊好嘈，仲有男人聲添。我怕晶晶有事，所以咪喺露台個窗入去咯。入到屋之後見到啲咩？我見到阿晶晶同一個我唔識嘅男人喺度。咁你嘅反應係咩？我梗係第一時間想捉住個男人啦。藍晶晶同嗰個男人見到你嘅時候，佢哋有咩反應？個男人第一時間想走。跟住發生咩事？咁我同佢糾纏咗一陣，跟住阿藍晶晶就好用力咁樣拉住我，個男人乘機走咗。咁點解藍晶晶會拉住你咧？仲使問咩？佢同嗰個男人有路，驚俾我捉住。咩叫有路？即係話背住我，同另外個男人上床。你入到屋嗰陣見到嘅藍晶晶係點樣樣㗎？口腫面腫，仲冇留意到其他嘢？隻右手好似受咗傷。就你所見，藍晶晶同嗰位男人喺屋入邊發生過咩事？佢哋兩個喺度打交。
你話你當日因為冇帶鎖匙，又擔心藍晶晶有危險，所以打開窗入屋，係咪啊？係啊。定係根本你就冇鎖匙？因為藍晶晶已經換咗把鎖，你哋已經唔再係同居關係，你同唔同意？唔係，間屋係我買俾佢嘅，買嚟一齊住嘅，到而家呢個 moment 都係。如果你哋一齊住，咁點解個屋換咗鎖你都唔知嘅？我只不過係一排冇翻去啫嘛，佢換咗鎖，我真係唔知。咁既然藍晶晶換咗把鎖都冇通知你，係咪真係意味住你哋已經唔再係同居關係？你同唔同意啊？我哋由頭到尾啊，都冇講話要分手啊！間屋係我買俾佢一齊住㗎，間屋唔係佢買㗎。案發當日，你入到屋見到藍晶晶同另一個男人孤男寡女共處一室，你有咩反應啊？咁梗係嬲啦！有幾嬲啊？有幾嬲啊？證人，請你回答問題。俾住係你啊，你會唔會嬲啊？咁你係咪嬲到想打人啊？係。所以你係嬲到襲擊藍晶晶係咪？我冇，由頭到尾冇打過佢，你唔好屈我。頭先係你話你嬲到想打人。我話係我想打人，但我冇打過佢。你話藍晶晶拉住你，你想推開佢，你點推開佢啊？我用手咯。咁藍晶晶有咩反應？有冇捉翻住你？佢冇。因為你好大力推開佢，佢跌咗落地，起唔翻身，係咪？絕對唔係。法官閣下，我冇其他問題。睇下菜先啦，黃菜好唔好啊？啊，你唐生菜咧？定係菜心好啊？嗯，咁即係黃菜、唐生菜定菜心啊？你煮飯好唔好？好啊。真係你煮喎？嗯？唉，做乜成個傻仔咁啫？仲諗緊單官司啊？係啦，佢今日俾個主控戳到發晒火，個官一定對佢印象好差啦。今晚飲番茄薯仔湯好唔好啊？如果你日日都咁易話為就好啦。你喺度等我。點解啊？我揀魚啊！你怕腥啊嘛？唔使啦。跟連魚柳都好喎，嗬？喂，阿媽，你冷靜啲先，叫肥丸唔使驚，咩都唔好講，等我嚟先啊！阿媽，哎呀，你嚟得啱啦，我細妹啦。家姐，我真係冇偷嘢㗎。阿 Sir，我係姚翠婉家姐，我哋嚟陪佢落口供嘅。好，你跟我過嚟。阿媽，放心喺度等，你跟家姐去啦，唔使驚啊。點解會喺案發現場，即係賓館嗰度出現？我喺嗰度住㗎。喺案發時間大約5點半，你喺度做緊咩？喺房度做緊功課咯。但報有人話你喺走廊行嚟行去，仲鬼鬼祟祟裝佢間房，係咪？我聽到有啲怪聲，想知發生咩事啫嘛。你係咪想偷嘢啊？我真係唔係啊！你屋企咩都唔講，咩都唔答㗎。報案人啱啱打電話嚟銷案，話已經揾翻件新物，喺場5點。唔該晒，阿 Sir。咦，翻嚟啦！係啊係啊，交翻鎖匙俾你。唔該晒，麗姐，你做嘢啊？好啊。喂，呢啲地方你唔慣噶啦，你翻屋企先啦。你帶我周圍睇下咪得咯。吓？賓館冇乜嘢睇嘅喎，一眼睇晒噶啦喎。啲房我租晒出去，如果唔係你帶我周圍睇下。哦，我自己周圍睇下得㗎啦。嗱，呢度有啲房，1、2、3、4、5、6、7、8、9、10間房，一眼睇晒。嗱，呢度閉路電視，睇住個收銀處就唔會俾人打劫。其實走廊都可以裝閉路電視啦，保障自己，保障埋個客，同埋可以阻止同類事情再發生添。係咧，如果裝咗閉路電視啊，就唔會俾人屈我偷嘢啦。唉，係啦係啦，我聽日叫人嚟裝過佢啦，咁得未啊？關咩事啊？肥丸佢八卦啫嘛，喺度裝共，係我都懷疑佢啦，真係。喂呀，講咗幾多次啊？唔好叫我做肥丸啊！咁你係肥啊嘛？
人哋都唔肥，做咩還肥啫？你都唔知啊！想當年啊，佢啊肥到成個電單車咁㗎，係我不斷咁鞭策佢啊，佢而家先好翻少少咋。嗱，唔好吹啊！菜係浸下先洗得乾淨嘅。我冇催你啊，諗住幫你洗米咋。哇嚇，轉死性喎！我係唔想餓親啫。買幾多㗎？你今晚食唔食飯啊？唔食。咁一個涼杯夠啦。嚇，夠你食咩？夠。你諗掂單雙人序點打未啊？啱啱有啲頭緒，不過聽日翻公司問下 Ashley 先。啊，你有冇聽過咧 ？Ashley 係我師傅嘅前女友嚟㗎，我師傅仲特登為咗佢離婚添㗎。真定假㗎？未聽過喎，仲以為你知添。咁你早聽過啲咩啊 ？Ashley 咁靚女，兩師徒日見夜見，點會唔出事啊？哇！咁你師傅而家對收徒弟嘅要求都降低咗好多。你啊降低咗好多啊！你唔識貨，大把人識貨。喐邊個咁識貨啊？喂，你去邊啊？嚇，倒咗啲水啊嘛，倒落嚟啊！嚇，呢啲洗米水嚟㗎喎，洗米水洗菜先乾淨。啊，咁污糟得唔得㗎？得啦。你做乜嘢啊？煲飯啊嘛，唔包佢點煲水？小姐啊，冇水點煲飯啊？用好啦。喂啊！星期六我好忙㗎，有咩快啲講。Uncle 聽，以依家嘅情況，打甩條雙人罪並唔樂觀。我俾錢你哋啊，係要同我打贏場官司啊，唔係打定輸數啊！鄧生，我哋係想你再諗清楚，有冇實質嘅證據去證明你當日係冇打藍晶晶嘅？你問我啊，證據應該你哋去揾啊嘛。Uncle 聽，你唔好怪我冇禮貌啊！你有冇喺藍晶晶屋企度裝閉路電視啊？咩閉路電視啊？鄧生 ，CCTV 嘅錄影係最有力嘅證據證明你冇罪，所以如果你有嘅話，你一定要攞出嚟啊！除非你真係打過佢啦。如果唔係，拍咩攞出嚟睇啊？我怕邊個啊？咁請問鄧生，究竟有冇 CCTV 咧？有。點解之前冇講？唉，邊個裝一啲嘢想人知嘅啫？你安裝 CCTV 嘅位置，會唔會見到案發嘅現場？成個廳都 cover 晒㗎啦。鄧生係4點幾排入，我哋3點幾開始睇。法官閣下，辯方有新嘅證物，想申請呈上。 Miss Ford， 見案審到一半，你至話有新嘅證物？新嘅證物係案發現場客廳嘅閉路電視錄影，清楚睇到事發時係有啲咩人做過啲咩事，係關鍵證物。請法官閣下批准呈上。咁既然咁重要，點解唔嚟一早攞出嚟呢？因為之前我當事人考慮到要保護佢同藍小姐嘅私隱，所以冇諗住公開。 Miss So， 你有咩意見？法官閣下，我都係啱啱先收到辯方律師嘅通知，所以我需要啲時間睇翻條片，同埋確認下片裏面嘅人。出嚟啦，我哋過去啦。喂，影幅相啊，等陣。喂，走先啊！想影相前面啦。好。梗係冇打佢啦，點會打佢啊？你 uncle 咁快咁風騷嘅？單 case 都未審完，佢就好似贏咗今日款啦。行啦。唔該。我記得上次個 menu 唔係咁噶喎，佢咪轉咗啊？可能轉咗老細啊！死啦，唔知你有冇食添。不過你都要追嚟翻呢度。
情有獨鍾啩？你知唔知啊？你識得問鄧志豪屋企有冇裝閉路電視呢個 point 咧，完全將個局勢扭轉晒。其實我都驚好官唔批㗎，佢係就係惡啲，不過佢好 fair，所以俾佢鬧兩句都 OK 嘅。我每次 before 佢之前咧都會好緊張嘅。又要俾老爺鬧，又要俾啲客鬧，有時我又唔覺意咁窒咗你兩句，咁咪好陰功。不過我都唔會同爹哋生，費事佢以為我冇用啦。咁又唔好覺得自己冇用，其實每個新人出嚟咧都硬係要碰啲釘嘅。我都試過去坐 call 啦，係啊，咁跟住坐下坐下，發覺已經唔係好對路喎。即係個主控可以換人都 OK 啦，咁但係冇理由連個反都轉埋人噶嘛。咁跟住我咪即刻拖喼走咯，我俾人笑到而家。嗰陣係邊個官判啊？唔記得啦。OK，Cheers。Cheers。自己要報呢啲你知嘅啦嘛。喂，仲未見藍晶晶，你估佢會唔會嚟啦？人前埋頭全力向前，迎照着挑戰。有你做我的一張靠椅，人人尋求同伴感染，原來憑藉溫暖。再困倦也能支撐每天，法庭裏和你作莊堅，面臨着何事形勢要不偏，價值與路線，理論與實踐，在每段過程裏亦好好發展。我和你如樹幹。